兩個煲仔飯42蚊，你哋話抵唔抵咧？呢煲臘味飯我真係唔知道點樣透過手機嚟形容俾你聽有幾香啊！靚嘅一煲煲仔飯入邊點少得呢個重要因素啊！頂都冇得拖，秋風起啦，食臘味啦吓，又係到呢個季節。咁今日帶大家嚟到海珠區去食一間平價嘅街坊煲仔飯。Let's go，咗係服務街坊嘅煲仔飯，肯定又係響啲深入巷仔入邊嘅。到步。黃鱔排骨飯，要個臘味飯。兩個煲仔喺度食咩？係啊，喺度食啊。廚房就響後邊啊，全部明爐燃燒嘅煲仔飯啊。個師傅一個人負責4-5煲煲仔飯，20零蚊個煲仔飯，仲有例湯餸，真係做街坊生意啊！冇客氣啦，廣東而家呢個季節，坐喺出邊食飯係最舒服嘅時間。開餐，呢個就係佢哋出名嘅黃鱔排骨飯啦。呢個就係今日嘅主角臘味飯啦。食煲仔飯點可以錯過一個將啲飯撈起嘅時刻啊！臘味飯咧，啲臘味啲油啊滴晒落啲飯粒入邊，油亮嘅感覺啊！而且咧個師傅咧煮飯嗰陣時咧控制好啲水，你睇啲米粒分明啊！呢啖飯食落去真係香口啊！真係未到秋天冬天點可以少到一煲暖粒粒嘅煲仔飯啊！呢個係佢哋嘅臘肉啊，其實啲顏色幾亮透，食落去係嗰種臘肉本身嗰種油脂一咬落去擠晒出嚟嗰種感覺。響附近嘅街坊真係太辛苦啦。呢個就係港式嘅臘腸嘅感覺，睇到嘛？落去帶有少少甜味嘅感覺，啲飯真係索晒啲油，好香啊！佢哋個黃鱔啊，好彈啊，超級彈牙，但係啲鱔香味咧就缺乏咗少少。呢個係佢哋嘅排骨啊，一嚿都超級大嚿。根本就係黃鱔排骨飯啊！一聞落去咧，呢個黃鱔排骨飯咧，佢係啲排骨味同埋啲黃鱔味係滲晒落啲飯度。佢區別於呢個臘味飯咧，臘味嘅油香咧會更重。呢碗飯咧，啲肉香味咧係更重。我個人係偏向於臘味飯多啲。呢塊係咪港式薯片咧？呢個價錢，呢個出品，響呢邊嘅街坊入邊冇得彈啊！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